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同大家分享視頻啦，因為我返到中國，而家返嚟啦，就同大家一齊嚟睇下蘭舍有啲咩花喺度開緊啦。而家我哋眼前睇到嘅係齊天大聖孫悟空啊，佢嗰啲勢力咧越嚟越壯大啦，三個大聖喺唔同嘅方向守護住蘭舍，所以咧我去到旅行咁耐，蘭舍都安然無恙。大聖只係我同佢起嘅花名，其實佢叫做蝴蝶紋心或者魔鬼紋心，但係佢個樣呢，好似個大將軍咁，更貼切咁講，真係成個大聖咁樣啊！所以睇到佢個樣呢，你根本唔會諗到紋心蘭呢個名咯。其實佢係屬於紋心蘭噶。跟住呢一棵呢係章魚蘭，呢棵花真係好過癮，好好玩。佢嗰個花呢，好似個貝殼咁，紫色同埋綠色，有啲斑紋同埋線條，睇落去好靚。佢下邊嗰啲瓣呢係草綠色，好似章魚嗰啲爪咁啊。其實呢棵花呢，喺我去旅行之前已經開始開㗎啦，佢嘅花咧不斷咁向上邊續花，一路開一路長冧，所以咧我而家返到嚟，佢仲繼續喺度長緊冧，所以咧養一棵咁樣嘅章魚蘭咧，亦都係好過癮㗎。最一開始買返嚟嘅時候咧，佢只有一個球莖，越長越多，而家長成一大盤啦。現時咧有3條花枝，所以啲章魚咧就變到越嚟越多啦。再睇下仲有咩花喺度開？呢一棵係熒光蝴蝶蘭。我去旅行嘅時候咧，佢一直都喺度開緊嘅。睇下呢條花枝就知啦，開到成個夏天啦。下邊呢一棵咧係貝麗娜，買嘅時候咧個標籤寫住係粉紅色嘅貝麗娜。但係開出嚟唔係粉紅咯，隔離呢一棵咧係紫藍色嘅貝麗娜，睇到嘛，係紫藍色，所以兩棵其實係唔同顏色噶，但係兩棵都好靚咯，我都好中意，同埋兩棵都好香嘅，呢啲都係原生種嘅蝴蝶蘭。再嚟睇下下邊呢一棵，呢一棵咧係風蘭藍鳥，今次佢只有一條花剪，但係一樣唔影響佢嘅靚。點解今次咁少花？因為舊年嘅冬天呢，佢受到霜凍啊，成棵花幾乎彎啊。好彩而家救翻，咁佢有一串花俾我，我都好滿意噶啦。跟住睇下呢一棵，呢一棵係蝴蝶蘭辣椒紅，佢嘅紅真係好似辣椒嗰種紅啊，紅得好鮮豔，而且成朵花都有好細碎嘅金色嘅斑紋灑落喺上邊，所以睇落去好靚，而且佢仲帶有好好聞嘅香味。再嚟睇下佢嘅葉啊，佢嘅葉係帶住紫紅色嘅，同一般嘅葉唔同。嗱，同佢旁邊嘅呢一棵貝麗娜對比一下就睇到啦。貝麗娜嘅葉係綠色嘅，黃綠色，佢係紫紅色嘅，好大塊好圓嘅紫紅色。再睇佢嘅花瓣呢，係好圓潤，成朵係俾人嘅感覺係好圓好平，所以睇落去呢，成棵花好喜慶，好熱鬧。仲有佢呢一棵花呢，續花性好強嘅，就算啲花甩咗都好啦，佢會繼續向前續花嘅。呢一棵係夏日玫瑰藍星，成個夏天都喺度開，開到而家仲繼續向前邊續花。埋邊呢一棵呢係 EQ 紫色嘅 EQ 蝴蝶蘭，係原生種嘅蝴蝶蘭。已經有好多花謝咗啦，但係佢有好多花仲喺度開緊。呢一棵呢係紋心蘭，太平洋嘅日出，今次好多花啊，不過呢已經開到七七八八，差唔多謝啦。
呢一棵呢，就係喺 Trader Joe 買嗰棵文心蘭啦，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呢？我將佢分盤分到2盤，一盤呢就已經喺朋友嗰度開咗花啦。我呢一盤呢，3條花箭亦都開咗1輪啦，接近尾聲啦。呢朵花呢，其實個花都唔細㗎，花色又好特別，好靚，而且佢嘅開花性好好，其實都好值得擁有嘅。後邊嘅呢一棵呢，係深紫色嘅蝴蝶蘭，好香，好好聞，而且花期好長。呢一棵正式係深紫色嘅秋石斛，而家用鏡頭睇呢係唔夠深色，實情睇實物呢比呢個更加之深嘅，深到幾乎係紫黑色。但係有時相機我都搞唔清楚點解影出嚟個顏色會淺咗啦。佢個名叫做藍天使，有淡淡嘅清香。佢嘅花期好長，而家呢開咗已經有1個月啦。而家呢個季節呢係好多秋石斛開花嘅季節，應節啊嘛，秋石斛。秋天呢好多秋石斛都喺度開。除咗佢呢，佢旁邊嘅呢一棵又係另一種嘅紫，呢一種係紫紅色，個心係帶蘋果綠色，亦都係好靚好鮮豔。佢亦都叫做蝴蝶石斛，因為佢個花型有啲似蝴蝶蘭，同埋呢，睇唔睇到佢嗰條花枝啊？一條花枝上邊有好多朵花嘅呢一種呢，就叫做秋石斛。好多人都分唔清秋石斛同春石斛。嗱，呢一棵呢，亦都係秋石斛，係有一條花箭嘅呢一種，就叫做秋石斛啦。上邊嘅呢一棵呢，相信大家都好熟悉啦，好似次次賞花都見到佢咁嘅。春天又見佢開，秋天又見佢開，哇！佢個開花性真係非常之好，而且花期又長喎。睇下佢今次又有3條花箭啊！其實喺我出發嗰時呢，佢有一條花箭喺度開緊嘅，翻到嚟呢，嗰條花箭就已經謝晒啦。但係又多到呢3條新嘅花箭喎，係咪好過癮呢？而家除到秋石斛呢，仲有一種花，亦都係而家開花嘅季節喎，就係文心蘭啦。睇下呢一棵黃色嘅文心蘭，又叫做跳舞蘭。好似一個個小舞女咁喺度跳舞，好得意。我好中意呢棵花，佢個顏色好鮮豔，開花嘅花期又長，開花性又好。佢旁邊嘅呢一棵呢都係文心蘭，但係呢棵呢，佢個花呢好大朵嘅。佢個中文名呢叫做白衣天使啊。點解會有咁嘅名我就唔知。但係唔知點解拍攝出嚟呢，佢真係有啲接近白色。但係其實睇實物呢，佢係有啲似蘋果綠色，好似旁邊嘅呢個冧嗰種色。呢度呢一朵花呢，係今朝早先啱啱開嘅，仲未完全打開。呢啲花好大朵，好靚。今次呢，佢仲有雙花箭添。真係好期待呢啲花開啊！跟住睇下佢旁邊嘅呢一棵，呢一棵呢就一般好少見嘅，係原生種嘅亞洲兜蘭，亨利兜蘭。呢棵兜蘭呢，我養咗有8年㗎啦。今次呢係2朵花，之前呢，我係曾經將佢轉過水培嘅，唔知大家仲有冇印象呢？後嚟因為嗰啲根呢生青苔，好肉酸，咁我頂唔順嗰啲根咁，好似睇落去污糟邋遢咁又將佢轉翻落植料養。由植料轉水培，我哋大家都知道需要一個適應期。原來水培轉翻去植料養呢，佢都需要適應期㗎。所以我種翻落植料之後，佢有成2年冇開花啦。今年呢又重新有花啦，
今年係2朵花，好開心啊！歡迎亨利回歸。跟住嚟睇下呢兩棵係乜嘢？紫色嘅花仔，呢兩盆呢叫做食蟲緊。睇下佢上邊嗰啲蚊枝仔，佢嗰啲葉呢有黏性嘅，會黐住啲蚊枝。上邊呢一棵呢就係彌陀嘅南蛙，由春天開到而家啦，哇！不斷咁開完一批又一批，而家應該係尾聲啦。睇下上邊先，呢度呢一棵呢，呢一棵叫咩名呢？一下子醒唔起佢個名添。呢棵花呢，仙氣飄飄，真係好仙氣。佢嘅花箭呢，最後邊呢度呢，睇下2條花箭都長到2個苗仔出嚟啊，好過癮啊！呢邊呢，仲有一條花箭，睇唔睇到啊？我嘗試俾大家睇清楚，但係個位置呢，我唔係幾好拍啊。應該睇到啦，係因為佢呢啲花箭呢係有續花性嘅，所以呢睇到好多條花箭喺度。呢朵花嘅最大嘅特色呢就係好仙氣。呢度呢一朵呢正式老鼠尾啦，長長嘅花箭剩翻最後一朵花，但係佢個顏色佢個花紋呢真係好特別，係有淡淡嘅香味。係我好中意嘅蝴蝶蘭之一。睇下佢啲顏色，橙紅色嗰啲斑紋真係好靚。最後嚟睇下 C1 同埋 C2 呢一棵呢係 C1 呢又係開完再開。上一次我同大家分享呢應該係春天嘅時候，好多白色冇乜跳板。今次呢，每一朵都有跳板。C2 呢未開就嚟開啦，從佢嗰啲冧嚟睇呢，睇到一笪笪嘅紅色，咁即係話呢，佢應該亦都係有跳板。C1 同埋 C2 呢，上一次同今一次咁大嘅區別，我分析嘅原因呢，最主要係環境嘅因素改變到，因為整個夏天溫度比較高，同埋呢。我將佢由下邊嗰層呢搬咗上去上邊嗰層，所以呢光照係強咗好多。我諗最主要係呢2個原因而令到佢跳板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蘭舍開住嘅花呢，基本上就係呢啲啦。多謝你收睇，再見。